早晨，又到禮拜一啦，又係尋股平標啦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，因為年近歲晚，近來工作比較忙，都冇時間拍片，甚至供應商都比較忙，都冇乜時間攞到貨。咁就喺啱啱新年前，咁就今日都會有一堆唔同款式嘅標。咁就可以喺新年前，大家有興趣就買嚟過年戴啦。咁今日就會有比較多嘅款式，都比較特別。今日會有5隻標，唔係5隻，應該係1、2、3、4。今日有8隻標。好，咁而家慢慢介紹俾大家先。喺鏡頭面前就會見到第一隻啦。大家新年都應該又忙住打掃好多嘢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咁而家靠近少少俾大家睇先。山道士啦，咁佢就係黑色瀝架面。近少少先，黑色瀝架面啦，咁樣睇下先，黑色瀝架面啦，鎖把啦，自動上鏈啦，全原裝，咁就其實男女都啱嘅，咁就睇下你個手嘅腕圍啦。咁啊，近少少俾大家睇下隻錶先。山道士，咁就大家見到啦，近距離呢個面黑色瀝架，咁都幾靚嘅。呢啲色比較少有啊。如果呢啲款式嘅話，咁帶咧有少少似金銀絨呢啲咁嘅 feel 啦。有日期，咁就鎖把啦。近啲睇下先，靚仔嘅，1,200蚊。咁手腕咧就19C，適合比較細。其實你見佢個錶係細，但係其實我戴都好鬆，係啦，手腕就好鬆啊。咁你依啲闊度應該男士都啱戴啦。其實咧，我本身呢度賣緊啲錶咧，你哋要揾即係想買就快啲買啦，因為都真係比出邊係平少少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我張紙寫得供應商俾我嘅嘢就全部準確嘅，咁啊大家唔好話太擔心啦。雖然我唔識錶嘅，咁但係就 OK 嘅，你自己睇翻啦。山道士啦，呢一隻1200蚊，出邊應該唔係呢啲價㗎啦。比較少見咯，如果呢啲款就係啦。OK，咁啊，大家再睇下張內容。因為內容寫嘅嘢咧就一樣㗎啦，同隻錶裏邊嘅嘢唔會話有出入嘅。好，咁到第二隻啦，寶華利啦，當年都呢啲錶都多人識啦。咁就寶華利啦，黑金比較少見嘅，藍寶石面，全新倉底，瑞士機芯啦，24mm， 5連霸嘅。咁就咧近距離先，
有日期啦，黑色啦，藍寶石面，慢慢睇下先。咁條帶都仲係有膠封住咗嘅，咁我就唔試戴啦，費事拆開啲膠啦。有日期啦，瑞士英機芯啦，咁就680。精工錶，日本嘅精工，750蚊啦。咁個吊牌都仲有嘅，係啦，即係嘅吊牌啦，36mm 啦，唔連霸啦，全原裝石英啦，倉底全新啦。嗱，最近就玩埋呢個尺啊，呢啲咧尺咧你自己都可以買嚟度嘅。咁不如即係專業啲啦，咁啊36mm啦，有乜度嘅？呢啲啦，呢啲啱新年代，係啊36mm。嗱係啦，就係咁樣度。我都而家都識開始要學下啲錶嘅嘢，因為近來工作都比較忙。攰啊，都早排啱病病地，可能把聲都有啲文文地啊嘛。咁就750蚊啦。呢啲款式其實都啱農曆新年戴。近啲睇下先，你哋會唔會買啲衫嚟，即係買啲錶嚟襯下衫啊咁樣？咁就係咯，未拆啦，所有嘢都。其實有陣時你哋買開多數都知男士客，可以買嚟送俾啲女士嘅。其實咁呢隻就似女士嘅，其實但係錶其實就有時都冇乜分呢啲男性女，啱戴就得噶啦。而家啲女性都中意戴男人錶啊。有日期750，咁啊訂翻好先張紙。呢個就係水晶牌子啊，石英。呢個玻璃切割啦，呢個水晶切割啦，你幾多面？35mm，咁就全原裝16.5伏。你睇個面先，切割面咯。880蚊，石英嘅，咁就呢一隻牌子啦，平價少少嘅錶，呢個牌子啦，石英啦，咁就釘絲面啦，36mm，好得意嘅呢隻。個底嘅釘絲面，條帶幼啲嘅，係咁嘅，即係比較幼咯。睇呢啲係啦，帶幼，咁300蚊，比較玩得嚟平嗰啲款咯。個面幾得意。跟住咧有盒嘅，其實基本上有盒就會講俾你聽嘅。呢隻之前都似有賣過咯，呢隻牌子 IK 呢隻啦，咩 Color 唔知乜 Q 雲啊，自動啦，原裝啦，玻璃面啦，40mm 啦，唔連霸啦，有吊牌啦，連埋呢個盒啦，580蚊啦。基本上啦，牌啦，帶都未拆嘅，我唔搞佢啦。
喐緊嘅，全部都未，全部都係真係實，全部都未拆。標呢度都有塊嘢包實咗。580蚊抵玩，好可以買嚟送禮嘅一個有盒。咁就特別啦，呢隻德奇尼史，以前啲客都成日介紹喎呢啲錶。學嘢嗰陣時我都有個客之前都買過德奇尼史啦，當年大廠嚟嘅，都好似話呢啲錶。70年代啦，33mm 唔連霸，靚變色面啦，自動膠面，100% 防水嘅把的。後配帶，呢條帶配 boy size， 錶頭係原裝。哇，好靚呢個，近佢睇下先。嗰個色幾特別，變色呢個色，德奇尼史。而家啲後生仔唔識，我都唔識。不過上次有個錶，有個客咧介紹我，即係話俾我聽啲廠啊，同我傾下偈咁樣，講咗好多啲錶嘅歷史我聽。你睇下佢啲針幾靚，個針佢都有教我點呢隻叫咩針，不過我唔記得咗。得啦，咁呢條，咁呢啲帶咧冇乜所謂嘅，有呢啲扣嘛，即係你點戴都啱，即係你男戴都得嘅。雖然係啦，男士戴都得嘅咁樣樣，係啦，好多鬆圍啦，你見好多鬆圍啦，我戴都應該係最入嘅第2架，我諗。1080非常優惠，咁就啱就留言啦。而家啲客買開都知喺個版面度，即係你 YouTube 度留言俾我咧，就真係比較耐覆嘅，因為有陣時都未必即時睇到。咁其實喺內容嗰度會有我電話嘅，咁你可以 WhatsApp 留言啊。有啲問題想問都喺 WhatsApp 問，會比較快啲回覆咯。YouTube 就比較耐少少，因為有陣時未必得閒開翻個 channel，要間唔中得閒先開到，同埋可能近來年尾比較忙，就算你即刻揾我都未必即時覆到你。嚟緊都會轉好多唔同嘅或者拍攝方法啦，其他嘅唔同嘅效果啦，等等你哋大家有啲新鮮感啦。你知而家市場競爭大啊，唔搞啲新意思咧，就驚冇人睇啊，冇人買啊。咁就仲有一隻米奇老鼠，好靚啊！呢隻限量版米奇老鼠錶，玻璃面，有花魚圖，自動上鏈，全原裝，雕花機芯，39mm 啦，39mm 啦，即係啦，呢啲啦，佢大家都可以買玩下喎，呢啲尺幾過癮，細細把。嗱係啦，自己買嚟玩下又得，呢啲度乜都得，度呢啲嘢又得。咁啊，39mm 啦，600蚊，非常抵玩。近距離睇裏邊啲嘢先，好靚啊！你睇嗱，中間咧有4嚿呢啲啦，有日期啊嗰啲咁樣啦，針啊，你個米奇老鼠啦，咁就哇後邊係咁嘅個迪士尼嗰度，見到啊？迪士尼好興有個咁啊，好得意嘅呢個真係好靚，呢個買嚟送俾人真係抵玩。你見到呢啲啦，雕花機芯，近距離睇下先。咁啊600蚊，有興趣就
可以聯絡我啦。咁都盡量都，雖然我忙，都盡量會安排約交收嘅。如果真係唔使約交收嘅，咁就送封到付啦，咁都可以寄俾你哋嘅。咁就寄就要俾晒訂金先，俾晒全數先啦。大家都知㗎啦，訂就俾晒全數先啦。即係如果送封訂金100，留貨送封寄俾你嘅話，就全數俾晒先㗎啦。好，今日就咁多先，再望一望今日嘅錶。迪士尼啦，嗱，呢一隻600蚊，睇下先。咁就德奇尼士啦，德奇尼士呢隻啦，1080，藍色呢隻釘絲面啦，300蚊，水晶牌子880。其實我買啲錶真係超平，即係話買啲平價咯，貴價就暫時我諗你都唔會睇我呢個台㗎啦。貴價嘢就可以揾其他 channel 係啦。750呢隻黑雲啦，有盒呢隻啦，580蚊，抵玩啦。其實上一集啲錶都好靚，不過就啲人就可能都仲要諗啦。而家買嘢有時都想睇多幾集先再諗。咁留意翻啦，如果你哋抄翻以前啲舊片咧，要幫你攞錶咧，就要先俾訂金先嘅，就先去揾錯。因為其實2個禮拜到，我 keep 2個禮拜到啲錶喺我度，2個禮拜到啦。如果有陣時，咁就可以即係直接俾你哋啦。咁如果你譬如今集睇翻以前嗰啲集數咧，要幫你揾翻啲錶咧，咁我都要專登去揾供應商攞，佢又要揾，我又要嘥時間咧。就要俾咗訂金，跟住就幫你去攞錶啊，同埋唔肯定一定有嘅，唔一定有嘅。留意翻啦，啱就即時買最好啦，因為就即時同你交收啊，方便咯。你睇翻之前嗰啲咧，就要啲時間去，我又要去攞錶，咁供應商又要得閒，要2個都得閒，跟住先再約你俾到你，即係時間要經過幾陣咯，你都明白。好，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啦，新年快樂啦，馬年就大家行好運啦，有機會可能拍完一集就過完年先有片㗎啦。我都知呢排啲客等我啲片等得好心急啊，但係真係大家都好忙啊，有時間我都想拍多啲俾大家睇。咁就今日咁多先啦，啱就揾我啦，拜拜。